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vin。咁今期節目咧 ，Kelvin 就帶大家睇一個半山豪宅。咁呢個屋苑咧，早期亦都係賣得非常之火爆嘅喎。咁呢個屋苑咧，最主要佢嘅一個戶型咧係比較多嘅一個選擇啊，有98方、89方嘅3房2廳2衛啊，仲有我哋嘅108方嘅南北對流啊，雙露台。呢個戶型咧，亦都係飽受我哋香港街坊嘅一個喜歡嘅。另外咧，呢個屋苑而家呢啲戶型咧賣緊係10800蚊起，帶埋精裝，仲送埋6萬蚊嘅全屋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你啊！但係今期嘅節目咧 ，Kelvin 最主要係帶大家睇翻218方嘅一個大平層啦。咁呢個大平層而家因為呢個片區嚟講，亦都係比較稀缺嘅。咁佢嘅單價嚟講，可能係比較高一啲，18000、2萬蚊嘅一個單價。但係佢景觀係270度嘅無遮擋高爾夫球。呢個景觀非常之靚嘅，咁究竟有幾靚仔呢？咁 Kelvin 即刻帶大家去睇翻。嗱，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嘅218方嘅示範單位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呢，見到我哋入到嚟嘅呢個玄關位呢，呢個位置啊，都有5到60尺嘅。包括我哋嘅一個大平層嘅標配啦，就係我哋呢個屏風啊，仲有我哋左右兩邊呢邊嘅一個鞋櫃同我哋嘅收納櫃係非常之多嘅，足夠晒啦呢個空間感啊。咁仲有就係嚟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客廳啦。咁我哋見到呢邊嘅客廳7米長嘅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啊，仲有我哋呢邊嘅一個景觀望出去坐喺呢個梳化望住我哋呢個高爾夫球場景仲有我哋嘅一個城市夜景。咁呢個位置你望出去咧，咁其實全部都係啲樓啲住宅。咁呢個片區嚟講咧，就係話入則寧靜，出則繁華。咁點解咧？因為呢度咧3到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大圳新都會仲有我哋中山市嘅博覽中心啦。仲有咧就係我哋嘅一個 Coco City 包括我哋嘅新開嘅富逸城都係5到8分鐘就可以去到啦。仲有話咧樓下一個商業街都全部開晒嘅，港式茶餐廳包括我哋呢一邊咧一個樓下仲有我哋嘅個直通巴可以直接翻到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嘅個巴士都有齊晒噶啦。咁我哋繼續睇翻啦，我哋呢邊呢個戶型呢個係一間房嚟嘅，咁佢而家咧係改動咗，book咗整一間茶室喺呢度飲下茶都幾舒服噶。另外咧就咁呢邊望到嚟咧就係我哋呢邊嘅露台啦，呢邊嘅一個露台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呢個園林，包括我哋呢個別墅景啦。我哋高爾夫球場景啦，我哋嘅一個泳池仲有我哋嘅網球場都可以望得到，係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另外咧就出到嚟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邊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呢邊你都可以按照佢呢個咁一個設計另外嘅話咧呢邊呢個房間咁呢度係一個套間嚟嘅，咁呢個咧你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咁我哋呢個218方嘅一個大平層。咁佢係整咗有3個衛生間嘅，有2個套間咁我哋繼續睇翻啦呢邊嘅一個餐廳呢個中西結合啦，啱先有簡單咁睇一睇啦。另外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呢個廚房咧係一個 L 字形長形嘅一個設計咁呢邊望出去咧，另外呢邊都仲有個露台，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咁我哋繼續可以講翻我哋呢邊嘅戶型咁其實好似入到嚟啱先呢度冇介紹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咁包括呢個位置都非常之闊落比較大氣咯，俾人哋感覺咁另外嘅話咧，我哋出到嚟咁呢一邊啦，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咁呢邊更加安靜呢一邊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呢邊嘅一個客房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呢個客房呢度可以擺一個1.8米嘅大床，包括呢邊嘅一個收納櫃一排咁多另外嘅話仲有個露台添。呢邊嘅露台咧望出去就係我哋一個中陽高速啦。另外咧我哋呢條中陽高速就係我哋前面就係我哋一個城區出口，中山嘅城區出口呢度過去咧大概2到3分鐘就可以上高速直達我哋深圳嘅寶安機場啦，包括我哋嘅深圳前海呢個深圳灣口岸呢邊都係非常之快嘅，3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噶啦。另外咧我哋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書房咁呢間房咧咁係可以做一個 BB 房或者一個書房都冇問題。咁睇翻我哋自己對於房間嘅一個要求如果係多想要房間多嘅話，咪攞多間房；唔多嘅話，咪整書房咯，係咪先？咁最主要咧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呢個位置咧，首先第一景觀靚，第二
呢個位置即係動靜分明啊，呢度係比較安靜嘅，呢間房比較入一啲啊。咁我哋鏡頭睇入到嚟咧，可以望到。首先我哋先介紹下我哋嘅衛生間先。呢個咁靚嘅一個浴缸啦，望住我哋呢邊對面嘅海洋新城仲有我哋可以望到啦，呢邊嘅一個衛生間係比較闊、比較大氣嘅另外我哋再望翻我哋呢邊嘅一個主人房嘅床啦，呢邊擺一個2米嘅大床啊，非常之闊落，仲有兩邊嘅床頭櫃，咁包括後面嗰排咧都係櫃嚟嘅。咁最主要咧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景觀嚇，咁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望到啦，打開個窗簾，即係我哋喺呢個床一起身，打開窗簾望住呢個高爾夫球場，呢個咁靚嘅景觀，係咪非常之舒服咧？咁其實呢個屋苑咧，咁我哋亦都係介紹得差唔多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如果對呢個觀嶺呢間屋苑咧係有興趣嘅，嗱聲 call Kelvin 或者加翻 Kelvin 呢個 WhatsApp 我哋聯繫翻，我哋下期見，拜拜。